係九龍灣嘅豐隆工業中心，大約39年樓啦。呢個停車場嘅位置嚟嘅，入得到貨櫃嘅。咁左手邊呢度就係貨 lift 啦。再睇睇停車場，好大。咁往前一直走，前邊呢就係正門嘅入口位置嚟嘅。大堂都算係企理嘅，乾淨明亮。佢嘅 lift 咧都好大嘅，客 lift、貨 lift 都好大嘅，走廊好闊嘅，係嗰陣時係預咗俾你係可以拉卡板嘅，做貨倉用途以前。所以我哋見到其實啲單位嘅門口都係好闊嘅，一定係入得到卡板㗎啦。咁而家睇呢個單位咧，就大約係1815尺啦。咁就暫時係做緊寫字樓。呢個貨倉位置咧，大約佔個單位大約可能係1/3度啦。咁全部都有窗㗎啦。咁呢邊就係廁所加茶水間啦，廁所有2個嘅。咁呢個單位咧，而家就係業主係心急平賣嘅，所以喺呢區嚟講，其實都屬於一個筍盤嚟嘅。我哋見到呢個就應該係老闆房啦。咁呢邊就係一個展示廳啊、會議室啊咁樣啦。咁呢度行翻出去望翻出去個廳嘅環境就係咁樣啦。